大家睇住咯，將番薯放入啲米入邊炸爛佢，就係網上好火爆嘅大米新食法啦。出邊西餐廳咧要賣到成88蚊一份，而且每圍台都必點㗎。自己喺屋企整咧，經濟又實惠，揀飲擇食嘅小朋友咧個個都爭住食。加嘅水量咧同平時煮飯差唔多就可以啦。冚翻個蓋，撳煮飯鍵，先煮啲飯先。跟住咧，我哋準備啲配菜：薯仔、紅蘿蔔、洋葱同埋蝦。呢4樣配菜咧少一樣都唔得嘅。跟住我哋燒熱啲油，將切好嘅薯仔粒咧放入去先。薯仔咧唔使切太大嚿嘅，如果唔係咧好難熟㗎，嘥晒啲煤氣。我哋開中細火，慢慢咁炒住佢，炒到佢表面咧金金黃黃咁樣，再將啲紅蘿蔔啊同埋洋葱咧加埋入去，炒到啲洋葱淋晒出晒香味咧，咁就可以啦。跟住將去咗殼嘅蝦咧加埋入嚟，再加翻半羹料酒，劈劈聲，開大火咧兜多佢一陣，一直炒到啲蝦咧紅晒，啲蝦肉咧實淨咗。呢個時候啲蝦啲鮮味咧就出咗嚟啦。好食嘅關鍵咧就係整翻盒呢個泰式咖喱塊，西餐廳都用緊嘅。佢入邊咧係加咗椰子粉嘅，啲味道咧好正宗嘅，而且配料咧好乾淨嘅，小朋友食起身咧放心好多。咁樣一盒咧出邊閒閒地啊10幾蚊，今日有活動啊，4盒咧只需要29蚊9。圍翻起身咧，一盒先幾蚊雞咋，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。平時用嚟整咖喱肥牛啊、咖喱雞啊都係好正嘅。跟住將咖喱咧搣成細嚿，放入鑊入邊，再加翻一碗清水，揾隻鏟咧輕輕咁攪散啲咖喱，冚翻個蓋，用中火咧煲佢5分鐘左右。等啲薯仔啊、紅蘿蔔同埋蝦咧充分咁吸收晒啲咖喱嘅香味。中途咧記得開蓋攪佢，防止啲咖喱啊黐底，咁樣咧就會影響口感啦。焗佢5分鐘之後咧，將洗乾淨嘅西蘭花切細嚿啲放入去。西蘭花咧又叫蔬菜皇后啊，佢維生素含量咧比番茄啊、紅蘿蔔咧仲要高嘅，小朋友老人家咧可以食多啲。冚翻個蓋，繼續煮佢3分鐘咧就可以啦。千祈唔好煮咁耐啊，因為西蘭花煮得耐咧好容易黃嘅，營養咧都流失埋。方法同埋細節咧都好詳細嘅，中意嘅朋友仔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收藏起身，下次想食唔識整嘅時候咧都可以睇得翻㗎。呢個時候啲番薯飯咧都煮熟咗啦，一打開蓋咧已經聞到好香嗰啲番薯嘅香甜味啦。我哋先將佢裝出嚟，扣喺隻碟上邊，呢個蓋飯咧咁就成型咗啦。再將啲咖喱蝦咧一殼一殼咁淋上去，大家睇下西餐廳88蚊一份嘅咖喱蝦蓋飯咧，咁就整好啦。食起身咧酸酸甜甜嘅，有菜有肉仲有主食，慳時間得嚟咧又夠營養，一招咧就可以解決小朋友揀飲擇食嘅難題啦。學識咗咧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，都可以將視頻咧轉發俾身邊煮飯嘅朋友仔一齊嚟整下嘅。